Hi，我係 Elizabeth 周靈珊。今次我哋又嚟多一張朱古力嘅食譜啦。特別如果你習慣喺朝頭早啊，或者係 tea time 嘅時候都會飲下熱茶啊，或者係一啲咖啡啊，或者熱朱古力嘅話咧，呢一個餅將會係非常之啱你。呢個餅個名咧就叫 Biscotti， 佢係一個意大利嘅焗兩次嘅餅嚟嘅。佢出嚟個 texture 咧係會非常之脆身，近乎係有啲硬嘅，因為佢主要係攞嚟俾你點落去啲你頭先個飲品嗰度咧，咁你跟住再食嘅，所以佢係唔可以太軟身嘅。咁同埋呢個餅咧係唔需要用油嘅，所以大家可以好開心啊！我成日都同人講咧，我除咗係周太之外，我仲係朱太，係朱古力太太，因為我好中意食朱古力。咁我哋而家睇下啲材料先。你需要嘅咧有70% 可可嘅朱古力咧。呢個係黃糖，呢個係可可粉嚟嘅。呢度咧就有啲咖啡粉、一個梳打粉同埋少少鹽。呢個係蛋啦，純嘅雲呢拿油，少少麵粉。另外呢個係巴西堅果嚟嘅，我發覺佢對減肥原來好好，所以我成日都食佢啦。另外又係有啲特純嘅黑朱古力粒啦，跟住呢個係切片嘅金巴利子，即係dry 嘅 cranberries 啊。咁我首先第一樣嘢咧。因為我懶切啊，所以我會將啲堅果咧放落去個攪拌機嗰度，俾佢幫我輕輕攪佢細細粒。如果你冇我咁懶，你可以自己切細粒佢嘅。搞掂啲粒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攪個朱古力啦。放個朱古力落去啦。記住咧，唔好俾啲石子跌倒落去啊！我有一次就係試過咧，跟住要揀翻出嚟，發覺揀唔到，跟住嘥晒啲朱古力，好鬼死論盡。放咗朱古力落去咧，放埋啲黃糖。啲黃糖係好容易黐住啲碗嘅，好濕嘅。好，跟住冚蓋啦。我哋將佢攪碎晒佢。睇唔睇到佢好似粉咁樣啊？我哋用啲糖同啲朱古力一齊攪咧，就可以防止啲朱古力一路攪一路溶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變咗一個漿咁樣嘅。所以記得要放埋糖落去一齊攪，攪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放埋啲可可粉、梳打粉啦、咖啡粉同埋鹽啦，然後又係攪溶佢啦，攪到佢勻晒一粉狀咁樣就得㗎啦。然後落埋個蛋。跟住落埋個雲呢拿香油啦，之後咧，今次就再攪溶佢啦。又係啦，你見到佢咧已經係一個漿咁樣嘅狀態，咁就為之得㗎啦。然後就落麵粉啦，我呢度咧有少少額外嘅麵粉，我揼咗上台面先。跟住咧就放埋啲麵粉落呢度。今次再攪佢咧，你會見到佢變成一嚿個粉團咁樣噶啦。盡量如果你部機係唔夠穩咧，要撳一撳住佢，如果唔係佢會彈下彈下彈下嘅。見到佢已經乾淨晒，兼且咧攞出嚟俾你睇下咧，嗱係咁嘅樣嘅。我哋就可以落埋啲朱古力粒同埋嗰個金巴利子片啦，再加埋頭先嗰啲堅果。冚埋佢，開最細嘅速度。其實我哋唔係想攪爛嗰啲堅果其他嗰啲材料，而係想將佢攪入去啫。你呢個步驟其實可以用手做嘅，即係如果你喜歡嘅話，但係因為我都係懶咧。開住佢又閂下佢，開住都閂下佢啦。OK， 應該都差唔多啦。跟住頭先揼咗少少上面嘅麵粉咧，將佢攤開佢，將所有嘢都攞出嚟啦。攞晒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搓到佢一個長條形嘅形狀，唔使用嗰啲碌棍㗎，就咁將佢夾下夾下，唔係夾下，係拍下拍下。OK，
我呢度咧就係23×8cm 2cm 高嘅。咁如果見到有多咗嘅麵粉咧，就掃翻佢出嚟啦。然後咧就放喺頭先預備好咗嗰個焗盤嗰度。一陣間佢焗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會裂少少嘅，所以你都唔使太介意佢個形狀。咁然後咧就150度火焗佢25至到30分鐘啦。焗完之後咧，個面頭應該係輕輕撳落去，佢有少少腍腍地嘅。下一步我再話俾你聽要做啲乜嘢。我呢個 biscotti 咧就總共焗咗佢30分鐘，撳落去咧都仲係有少少腍腍地嘅。我已經擺佢上去呢啲咁樣嘅架嗰度咧，就涼咗佢差唔多有10分鐘啊。咁而家我哋咧就要切開佢，再焗第2次啦。記得呢個曲奇係話焗2次嘅咪？咁我攞佢上嚟啦，用把刀啦，我用呢啲切麵包嘅刀嘅啫，你可以用普通刀嘅。輕輕力咧，大概係切佢1.5cm 咁厚嘅一塊啦，一 cm 至1.5啦。咁有啲人咧佢中意打斜切嘅，我自己就習慣直刀切就算噶啦。切嘅時候佢係會有少少碎咗出嚟嘅，唔使覺得啊點解個餅會咁樣㗎咁啊。咁你睇到咧，佢入邊都仲係有少少，好似略為有少少 brownie， 即係啲布朗尼咁樣嘅質地嘅。因為我哋會焗佢第2次，所以唔需要擔心。咁通常咧，出邊我見有啲人教咧係頭呢嚿唔要㗎，呢件事係唔會喺我屋企發生㗎，所以我呢嚿係一定會要翻嘅。咁我就將佢咧切咗之後，用翻頭先嗰張牛油紙，然之後咧就排佢上面嘅啫。咁我切埋剩翻嗰啲先，偷食啊！剩係一嚿啦，俾佢排到咁樣咧，整整齊齊咁樣，唔使驚話咦佢好似黐得太近喎，唔使擔心。跟住咁樣之後咧，就150度火焗佢10至到15分鐘，視乎你想佢有幾脆啦。如果係15分鐘嘅話咧，你就點咖啡食嘅時候，佢就算浸咗水，佢都唔會係腍身嘅。但係10分鐘嘅話咧，你一點咖啡咧，佢就會略為有少少腍腍地嘅啦。我自己中意焗佢15分鐘嘅，焗完15分鐘之後咧，拎佢出嚟反轉佢，焗第2次15分鐘，跟住就放喺呢啲架上面咧，涼咗佢咧，咁之後你就食得嘅。呢碎我自己食，而家入去先。我個 biscotti 咧就俾佢兩邊都焗咗15分鐘，而家咧我亦都放咗喺佢一個咁嘅架嗰度咧。涼咗佢至夠半個鐘，佢而家應該已經凍晒㗎。等我揀一嚿嚟試先。我中意多啲 nuts 嘅，睇好多 nuts， 佢個形狀就會係咁樣㗎啦。試下先。好脆。佢個味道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有啲似嗰啲 Oreo 嗰啲朱古力餅咧，但係佢冇咁甜，而且佢嗰個朱古力味係香濃好多。一入口咧，好似湧出嚟咁啊！另外，因為加咗咖啡粉咧，再用埋嗰個70%嘅可可朱古力咧，佢苦苦地都係有啲甜甜地，非常之大人口味。兼且咧，如果你真係有你係有好似你呃我咁啊，真係有你有飲咖啡嘅習慣咧，試下攞呢個點嚟食啊！下午茶帶2塊翻去。另外仲有喎，儲存方面啊，你見到我呢度個盒其實係月餅盒嚟嘅啫。非常之老土，我老公話好心你唔好咁核突啦。我覺得有咩問題？我自己喺屋企都係咁樣㗎。我會洗乾淨呢個盒，然之後將佢放落去。我1個禮拜之後，佢仍然係脆嘅。一來佢好傳氣啦，二來呢個餅因為你焗咗佢2次，佢入邊嗰啲水分基本上係焗走晒。我唔認為做咁樣嘅做法有問題。我自己喺屋企係點，我就會話俾你聽係點。我就唔會話我哋擺個落去個樽嗰度啦，好靚㗎嘛！你知我都唔係嗰啲人嚟㗎啦。剩翻嗰啲碎咧，你見到呢度咧，我雖然今日啲碎唔係好多，但係有時我都會有幾多碎㗎，唔好掉咗佢，揾隻手撳碎咗佢之後咧，揼落去一啲原味嘅乳酪嗰度食咧，你會好似食緊一個嗰個叫咩奶油曲奇雪糕咁樣㗎，非常之好食。瞓上去翻 lively.com.hk 有啲乜嘢可以留言問我啦，仲有記得 subscribe 喎，如果你中意我啲食譜嘅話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